大家有冇試過呢排晚晚捱夜睇世界盃，對眼已經變晒熊貓，點知仲要硬食一啲避無可避嘅應酬飯局，一圍大台十幾人，唔係舊同事就係半生熟嘅親戚，嗰碟前菜花生都未拍完，總有幾個人生導師已經急不及待發功，發表佢嘅偉論。呢班大師真係好犀利，上至美國聯儲局減息，下至你屋企個廁所水箱點整。佢哋都有獨家見解，最頂癮係咩啊？佢哋好鍾意指點江山，有個平時連 WhatsApp send 長輩圖都會撳錯掣嘅阿叔，竟然走埋嚟教我做 YouTube。喂，書豪，你個8分鐘一本書唔夠爆啊！要搞啲標題黨啊嘛，用埋啲 AI 假聲配音，一日量產10條片，咁先發達噶嘛。為咗世界和平，你唯有啟動人肉點頭機模。死擠個營業笑容出嚟附和，係，阿叔講得啱，學到嘢，學到嘢，終於捱到埋單走人，自己一條友搭車返屋企，望住窗外啲街燈飛過，突然覺得個靈魂好似被抽乾咁，嗰種攰唔係做完運動或者捱夜睇波嗰種肉體勞累，而係由心底谷出嚟嗰種極度心攰。明明頭先淨係坐喺度扒餸扒飯，點解應酬呢班人真係仲攰過我對住支咪連續錄音10個鐘呢？其實每次去完呢啲應酬，你個直覺一早響晒警報，呢啲飯局真係嘥氣兼有毒，走為上着啊！點解人到中年出嚟食餐飯傾個偈都會覺得咁攰？今集等我帶大家睇睇 Nassim Taleb 嘅代表作《Skin in the Game》。拆解呢種中年社交疲勞嘅死穴，原來搞到我哋心力交瘁嘅，係因為日常對話入邊充斥住一種極度唔公平嘅陷阱。學術少少講，叫做非對稱風險；通俗啲講，即係人哋吹水，你嚟孭鑊。Taleb 喺書入邊提出咗一個頂心頂肺嘅核心警告，佢話永遠唔好信嗰啲俾完意見唔使負責任嘅人。呢句說話真係一針見血。一嘢篤爆晒平時飯局嗰啲虛偽面具。為咗解釋咩叫 skin in the game，作者舉咗個好過癮嘅古代例子。話說喺巴比倫入邊有條法例，如果一個建築師起好間屋，冧咗壓死個屋主，唔好意思，個建築師都要一齊處死。呢個就係最完美嘅 skin in the game，風險同回報絕對對稱。你諗下。個建築師為咗保住自己條命，起樓點敢偷工減料啊？肯定落足料兼打醒12分精神啦，因為佢條命已經同個屋主捆綁銷售咗啦。拉返去現實啦，即係頭先講嗰個飯局，我哋身邊真係好大把 Taleb 講嗰種冷氣軍師，佢哋平時就好似睇英超嘅廣播佬咁，喺冷氣房指點江山。哎呀，買呢隻股票啦，教仔應該咁教噶嘛。但係真係落到場踢波，輸錢肉痛，仔女激心嗰個，從來都唔係佢哋。佢哋派意見嗰陣就天下無敵，但要上身孭鑊就有心無力。你話啦，面對呢啲完全唔使負責任嘅社交，你話我哋個腦點會唔攰啊？大家試下諗翻過年過節見到嗰啲親戚喺度牙刷刷叫你攞筆老婆本 all in 買隻妖股。好啦，如果隻股好彩真係升咗，哇！佢哋一定周圍認叻兼認屎認屁。嗱，阿叔早就叫你買啦，跟我買實發達啦。大師光環就俾佢攞晒，但萬一隻股跌到停牌，跌到連渣都冇呢，佢最多都係搭住你個膊頭，輕描淡寫咁講句：哎呀，大戶震倉我都估唔到噶，後生仔當交學費啦。大家睇唔睇得透個局啊？佢哋嘅評論同意見講錯咗1蚊都唔使扣。晏晝繼續印腳去茶樓食蝦餃，但你信錯佢呢？輸嘅係真金白銀，分分鐘係你對仔女下學期嘅補習費，佢就贏面子，你就輸身家。呢啲咪就係 Taleb 所講嘅風險同回報極度唔對稱咯。嗱，將呢套邏輯放喺日常生活裏邊，真係周圍都係伏。你諗下飯局入邊，總有幾個半生熟嘅朋友，飲多2杯啤酒，就企喺道德高地做你嘅人生導師。教你點樣谷個女入神校，點樣管教個仔。如果你真係耳仔軟照住做，逼到對仔女晚晚喊，老婆為咗呢單嘢同你開連，最後受苦嗰個係邊個啊？咪又係你同你成頭家咯。嗰位人生導師，半夜3更會唔會撲過嚟幫你沖奶氹仔啊？會唔會磅水幫你買個名牌袋氹返老婆啊？睬你都有味啦，係咪？
佢哋拍拍籮柚走咗去，下次出嚟食飯分分鐘串多你兩句。哎呀，依家啲細路係反叛啲噶啦，做人父母睇開啲啦。所以話呢 Taylor 喺書入邊講得好白，一個冇 skin in the game，唔使自己上身孭鑊嘅人，佢噏嘅嘢你當廢話聽完就算。佢哋喺飯局猛咁拋書包，純粹係為咗刷存在感，滿足下自己嘅虛榮心。而你只不過係佢哋呢場個人表演入面一個免費嘅現場觀眾咋。好啦，大家依家明白點解呢啲廢話真係當聽人唱歌就算。但係點解聽完返到屋企依然會覺得成個人散晒，攰到好似成條死魚咁嘅？其實呢種攰係嚟自一種極度昂貴又冇得 cam 錢報銷嘅隱形開支，心理學上叫做情緒勞動。大家諗下，平時返工對住老細，對住啲客，日日已經要着住套假笑裝甲交足氣，點知放工去到呢啲飯局，聽住班冷氣軍師喺度亂噏24，你無啦啦被逼又要重新着返起套甲，你個腦明明同你講呢條友都9唔搭8，噏埋晒啲廢話，你直頭想一嘢串爆佢，或者即刻拍拍籮柚埋單走人。但為咗俾面個搞手，唔想搞彎個場，你唯有死忍爛忍封住自己把口。你要一邊擠個笑容出嚟，一邊喺腦入邊開個超級過濾器，隔走佢啲廢話，仲要定時定候交足氣，猛咁點頭話係咯，冇錯，真係啊。講得啱啊！呢個狀態就好似你部手機咁，個 mon 熄咗，你就以為唔食電啊？其實背後開咗10幾個極度食 RAM 嘅 app 喺度死頂緊。呢種外表附和、內心反眼嘅衝突，每一秒都瘋狂榨乾緊你嘅社交電量。我哋人到中年，真係唔可以再好似20幾歲傻更更嗰陣咁，做個有求必應嘅 yes man。你以為頭先去個飯局，只係印印腳坐喺度，扒咗2個鐘頭飯啊？唔係啊，其實你個心經歷緊一場超高強度嘅 EQ 體能測驗，真係攰過你孭住個背囊落街跑10公里啊！你將嗰日原本可以用嚟舒舒服服做自己嘢，陪下老婆仔女嘅精力，白白燒落一班對你人生毫無意義嘅過客身上，你話點會唔攰到散啊？所以各位朋友，中年醒覺嘅第一步，就係要喺個腦度裝個嚴格嘅社交防毒過濾器。作者 Taylor 教落最簡單個招，唔好理條友把口講到天花龍鳳，睇下佢有冇 skin in the game，即係有冇將自己嘅真金白銀同明星同你綁埋喺同一條船度。舉個最貼地嘅例子啊，你屋企廁所要整防水，你揾咗個三唔識七嘅判頭，佢求其同你搽2針就算，過2年漏水，你打俾佢，分分鐘連電話都停埋機，隨時返咗鄉下着草啦。點解？因為佢冇 skin in the game 啊嘛，收咗錢拍拍籮柚就走人噶啦。但試諗下喎，如果幫你整防水嗰個師傅啱啱好就係住正喺你樓下嗰個伯伯呢？哇！我包保佢同你整到滴水不漏，用最頂級嘅料。點解啊？因為你個廁所一漏水，第一個滴濕個頭嗰個就係佢自己。正正因為有呢種切膚之痛，佢先會對自己嘅手工200%負責。但係人海茫茫，我哋點樣先分得出邊啲人先至同我哋有切膚之痛先？Taylor 喺書入邊提出咗第2招，叫 Lindy Effect 林迪效應。簡單講，即係一樣嘢捱得過時間無情嘅考驗，佢條命就越硬淨。就好似一本啱啱出爐、吹到上天嘅暢銷書，3個月後可能已經去咗堆填區，但流傳咗2000年嘅孫子兵法，極大機會可以繼續流傳多2000年。將呢個林迪效應套落人際關係，簡直係兜頭一盆冷水淋醒我哋啊！出嚟社會碌咗幾廿年，好多人仲迷信人脈就係錢脈，星期6日連老婆仔女都唔陪，走去 networking，四圍派卡片，去奉承一個識咗得2個月嘅所謂業界猛人，笑到嘴角抽筋。但根據林迪效應，呢段得2個月貨仔嘅關係，其實極度化學。隨時因為食飯爭住食嗰粒燒賣，反面快過揭書。相反，真正嘅老死係點啊？佢見過你後生最威水嗰個樣，亦見過你衰到貼地，踎喺街邊食菠蘿包嗰個折墮樣。喺你窮到窿嗰陣，佢哋二話不說就過數撐你。點解同佢哋出嚟吹水食飯，永遠唔會覺得攰？因為時間本身就已經係最真實、最昂貴嘅 skin in the game。如果呢班老死開聲俾意見，就算講到把口幾臭都好，你知佢哋真心着緊你嘅死活，
你出事，佢哋真係會撲出嚟幫你執手尾。呢啲先至係真正經得起時間考驗嘅鐵膽關係。好啦，搞通咗 Skin in the Game 同林迪效應呢兩大招式，你部社交防毒軟件就正式安裝完成。大佬啊，人到中年，啲精力邊有得好似廿幾歲仔咁日日通頂無限碌卡啊？最高級嘅社交策略，唔係係又見唔係又見嘅加法，而係狠心啲做減法，將你剩低嗰啲寶貴時間同心機留翻俾真正陪你走過高山低谷嘅老死啦。下次如果有人喺飯局度對住你份工，或者你點樣教仔喺度指手畫腳，而你心水好清，知佢根本唔會為你人生找數嗰陣，日語慳翻啖氣，千祈唔好同佢拗。你只要喺心入邊同自己講一句：呢條友冇 skin in the game，喺度噏廢話當秘笈，然後保持你個招牌微笑，夾嚿最靚嘅白切雞放落口，慢慢嚼，由得佢嘅廢話左耳入右耳出。咁嘅中年人生，不知幾咁通透爽快啊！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喺人生呢鋪大賭局入邊，由頭到尾得你自己一個係瞓身壓晒住，你嘅人生輸贏都係你自己找數，絕對唔需要留個 VIP 靚位俾嗰班淨係識得剝花生嘅塘邊鶴教你點樣行。希望今集嘅內容可以幫到大家手起刀落，斬斷晒嗰啲無謂嘅社交煩惱。如果你對 Skin in the Game 或者林迪效應有共鳴，覺得講中你嘅心聲，記得撳個 like 撐下我，同埋我好想喺留言區聽下大家吐苦水。你平時遇到最荒謬、最離譜嘅免費意見係乜呢？你又會點樣對付嗰啲淨係識得指指點點，但唔使上身嘅冷氣軍師呢？大家一齊喺留言區傾下啦！我係書豪，享受生活，投資自己。我哋下集8分鐘一本書再見，拜拜。